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又嚟到行興嚇，咁就揾阿坤哥啦，同埋蝦哥啦一齊咧收集咗一啲問題，有啲疑問，咁我哋有啦，解答下佢哋。冇錯冇錯。雖然有啲嘢我哋唔答得嘅，咁有好多嘢咧就，但係咧就起碼都即係令到啲觀眾知道，喂，嗰個界線去到邊度先咧？係有好多，因為啲政府條例嗰啲咧，我哋係不便講嘅，係嘛？咁啊，尤其是成日問我哋嗰啲藥方，嗰啲藥方唔講得嘅，因為我哋都冇牌。以為揾個有中醫牌照咁啊講得，係啊，即係如果我係中醫，咁我咪話俾佢聽嚟，喂，如果我開方咧就咁咯嚇。但係咧，佢乜嘢幾多錢，乜嘢幾多分咁。但係佢嗰呢個條例咧，就係因為我見到你把個脈判斷過你咧，係望聞問切冚唪唥睇勻晒你，先至可以開得方。哦。咁即係你寫嚟問就唔得喎。你寫嚟問我咧，咁我即刻你打個電話嚟問我，我開條方俾你啊！而家唔係視像咁樣冇，都唔得㗎。揾個中醫坐喺度都唔得。但係一般性嗰啲民間方，即係人哋嗰啲民間方咧，你自己可以參考、參照咁樣嘅啫。哦，咁啊，大概咧，如果民間方有2萬條，全中國你抄勻晒嗰啲咁嘅互相互達有2萬條。睇晒佢咧，都講緊2萬幾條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一路累積落嚟，又話有多方，又話有剩嘅喎，係啊，又幾多萬啊嗰啲喎，唉，講嘅啊，有時係咪就唔知嘅有啲嚇。好啦，但係我哋要盡自己嘅能力咯。知道幾多知道嘅係，知道幾多講幾多啦，係。我負責問問題啦嚇，好啦，嗰啲彭魚腮喎，你有次咪介紹過啲彭魚腮係嘛？係嗰啲魔鬼魚嗰啲魚腮係嚇。喂，咁啊生咗蛇，生過蛇之後食喎，有冇用嘅咧？有用，但通常都係因為食彭魚腮咧。皮膚病啦、出麻啦、生蛇啦，都係因為發生咗之後去煲嚟食嘅。點解啊？佢清除裡面嗰啲毒素，身體裏面因為產生皮膚病啦、麻啦、生蛇啦，係可以煲湯煲粥咁樣，咁就幫助佢恢復㗎。佢生蛇咧本身咧。佢就算你睇西醫都好啊，食嗰藥好，乜都好，嗰個療程過後咧，即係個後遺症咧，大概都要成1年，好快者6個月嘅。得閒戚下，得閒痛下，都算痛嘅喎。係啊，我老豆嗰陣時，哎呀，咁嘅時我好翻㗎咯喎，明明。好痛啊！生蛇翻都仲痛嘅，生蛇好痛啊！但係咁咧之後咧，你食咗咧，可能舒緩好多嘅，可能舒緩咗個慢慢舒緩嘅個彭魚腮。係啊，咁啊，但係喂，我未啊，即係大家利是啦嚇，我冇生過蛇嘅，得閒就整啲嚟飲下，有冇幫助咧？咁梗係有啦，有㗎，起碼皮膚都好啲㗎。唔係一定要，唔係一定㗎，我哋病咗先。嗱，我哋成日有好多有啲濕疹啊、皮膚濕毒啊嗰啲飆出嚟嗰啲，食彭魚腮煲粥啊，嗱一定有用㗎。我哋細路仔食㗎，細路仔成日食㗎嗰啲，即係以前咧就未有預防針嘅時候，嗰啲人啲細路仔生出麻啊。識煲粥可以煲粥㗎，煲粥好好食㗎。有煲白粥啫喎。係啊，我老媽成日煲啊。不過你洗乾淨啲，洗乾淨，一嚿陳皮，洗乾淨，剪碎佢內煲粥啊嘛。幾好食㗎，呢個係好好。咪好多嗰啲彭魚腮食唔食得啊？食得咪你就洗乾淨啲，佢喺腮入邊咧好多沙嘅。爽口。如果你係煲藥。就唔使咁認真啊！如果你煲粥，成日焗喺嗰啲沙度噶嘛，我都冇過啊！落到去啲水流急啊，一撳住，以為係嚿石嚟嘅，佢會飛嘅，成條咁樣，好大隻嘅，哇！嚇到即刻縮手。有啊，即係有呢個
成架私家車咁大面積個頂，大個都有喎，我都有。有啲成噸重㗎，試過一網啊網兩條大嘅，啊！ 70幾條細嘅，等佢一成兜家咁樣上晒都試過。冚家實係一家上晒嚟嗰度，啊！原來全部都係嗰啲魔鬼魚嚟嘅。嗱，你成日制黨啦，你啊講下啦，嗱。嗱，呢係佢有觀眾問咧，佢話要蒸幾耐？嗱，黨參我哋一般嚟講咧，係睇大細條啦。如果大條嘅好粗身大條嘅嚇，我哋通常最多係蒸半個鐘嘅啫。呢個係蒸一次。咁佢有問到話3蒸嘅話，幾時再蒸啊？咁其實咧呢個相當即個時間啊！依家幾乎都冇人做啊！有客同我訂咧，我就同佢做。咁啊點咧？咁你第一次蒸咗唔係太，我當蒸半個鐘啦嚇，蒸完半個鐘之後就要曬乾佢喎，要曬翻乾佢，再蒸，等佢個自己發酵，等佢回糖之後又再蒸。因為你乾咗之後咧，你再去蒸再曬係冇意思㗎。等佢軟翻，即係等佢回糖，然後先蒸第二次。哦，好啦，如是者咧就第三次咁樣做啊，係啊。咁以前啲九蒸九曬咁點啊？3、4次之後啊，搞咗1年先賣得㗎。因為你越蒸得多，佢就越黑，糖分咧就越出晒嚟，成條參咧曬極都唔乾㗎。咁啊嗰陣時咧，佢慢慢回糖，起晒啲白色嘅啲糖咧走出嚟㗎。咁廚師者咧一批貨啊，做九蒸九曬真係起碼都10個月至1年。咁而家冇人做九蒸九曬，開口話俾你聽九蒸九曬嗰啲人，俾我一望我知道你係唔係。冇人做，呢個經濟問題，因為點解你嗰批貨咁樣買一批黨參翻嚟？要做1年先賣得嘅，你點樣合乎經濟效益？除非你註明要訂啊！你個客同我訂，你一定同我九蒸九曬，我愛夠價錢。點解啊？嗰批貨唔賣1年啊！擺喺度啊！擺喺度啊！嗰1年內做足9次啊！如果要嚟炒股票，可能幾個開啊！你唔好一個唔好彩，你跌到咩冇賣啊，渣都冇賣啊！可能係睇好嗰邊噶嘛。係啊！我唔用買港參買股票嘅。係啊！呢啲係哇，3蒸都咁快。係啊，3蒸都要1個月㗎。3蒸1個月㗎，因為你蒸得數越多咧，佢越黑咧，啲糖就越分就越嚟出嚟。咁又唔係話攤凍咗又可以再蒸。唔係即刻㗎，唔係即刻㗎，係。唔好啊！我最近先有啲客咧同我訂啲3蒸3曬，真係蒸出嚟黑㗎，起晒糖㗎。呢度都可以見到有啲咗之後咧，佢擺喺度咧，其實一種酵素嘅，叫妹解。佢自己發酵出嚟，自己佢發酵出嚟嘅，妹解咗之後，你再蒸佢又自發酵咁。係啊，咁佢事實上咧，佢要求講，其實三蒸三曬出嚟個黨參個功效已經相當好㗎啦，好到咧幾鬼麻煩啫，真係嗰啲咩山藥啊、鐵棍啊嗰啲咪又係咁樣，嗰啲啊真係又係擺幾年嘅，係嘛？總唔知咧，真係有呢一行嘅難處，真係煩到死。有啲人唔識咧，你蒸到佢黑掹掹，佢又唔買，對唔對？你除非同我訂啊，否則我唔幫佢做，我唔會做喺度等賣，因為點啊？冇人買㗎，黑掹掹㗎。喂，咁嗰隻禿參咧有冇啊？禿參即係海參啦。嗱，禿參而家佢講下，一位觀眾問海參，咁禿參啊即係冇腳嘅、冇刺嘅，叫做禿參。其實統稱全部都係海參，你明嘛？佢有咩益處？海參係零脂肪、零膽固醇嘅，最同埋滋陰補腎嘅。海參啊，海參都係。嗰啲刺參咧，咁又刺參又唔同喎。嗱，刺參都係海參，但刺參咧，佢係另一個品種嚟嘅。如果係真係日本嘅刺參嚟講咧，佢一種香味嘅。可能佢哋日本人有一套方法，
佢有啲咩方法去養出呢個海參咧？嗱，中國大陸都有噶，但係唔係咁味噶。日本人嗰隻參咧，真係日本出產嘅刺參咧，佢真係一股香味噶。佢嗰個應該係咪屈？唔係佢本身嗰個地域問題啊！我估計我估計幾樣夾埋嘅，佢都係養噶嘛。啲洪帶嘅水域嚟㗎嘛。咁咪係喺中國大陸養嘅都有刺參，東北啊、山東啊。嗱，我親自我前年啊，而家講前年我去山東旅行，又係介紹食呢啲刺參，都唔係嗰啲味。你知唔知點啊？啊，嗱，佢攞一個糖係鋪啲。即係鋪嗰啲膠布落啊嚟養嘅，唔係直接掂嚟嘅。但係日本咧，我聽翻嚟啊嚇，嗱呢個蝦哥講呢個咧係有呢啲事實㗎，呢個即係人工養殖㗎。日本就都係人工養殖，大家喺海嗰度，海啊嘛，喺海嗰度，佢圍住佢入邊啊嘛，放苗。咁日本就好少啊。即係日本咧，佢哋中意將啲嘢控制喺自己個手裏邊嘅咁咯。即係嗱，日本養蝦都係，佢養蝦都唔係好似我哋咁掘個頭放水嚟嘅。嗱，你睇下你都係做一個碗咁樣嘅，下邊有個索掣嘅。佢將啲水流咁樣沖咧，嗰啲污糟嘢咧就自然停晒喺個中間呢個心即係咁就全部。即係將嗰啲污糟嘢全部拎走晒㗎。你諗下，佢係另外特別先進啲嘅啲嘢啊！佢一定有套嘢嘅。佢一定有一套方法，因為我個飼料啦，包括呢樣嘢㗎嘛。應該佢同佢食嘅飼料都有關係㗎。因為日本嘅遼參係真係養㗎。唔係野生㗎，我賣過一次野生。話俾你聽係咩嚟嘅？我賣過一次野生嘅，喺舊年年底。個樣我唔靚仔，唔靚仔㗎。但你一發出嚟咧，嗰啲刺針啊，哇，成隻箭豬咁㗎。哦，好搶手，都離貨得幾 kilo 嘅啫，賣過一次好搶手。嗰啲真係野生㗎，呢啲熟客食過都真係唔同。嗱，佢嗰啲係。6牌啊，4牌一個6牌啊，真正嘅係北海道係6牌嘅，6牌刺啊嘛，係，即係咁樣數落6牌刺嘅，零舍啲刺咧，零舍靚仔啲，唔係你依家呢啲養嘅6牌刺都唔同嘅，嘢嘅，一定有啲方法嘅，一個咁嘅島國係巴閉啊嚇，即係佢係喺科技上面有，唔係你有啲你再講啊。你再講啊，江魚子原貝啊嚇！你而家大陸好大量㗎。哦，你睇霎眼望落已經唔係啦，但係你冇法子做到日本仔嗰啲嗰個香味出嚟。完全都兩回事。佢唔會話俾你聽㗎嘛。係啊，一定唔會話俾你聽。個家族做法唔同，好似我記得好似7大家族，個有自己傳統做法。即係所以話咧。我哋夠經驗嗰度問下就知道，問下就知啊，係啊。呢隻乜嘢？嗱，呢個咩產地？係啊，呢隻咩產地？佢真係零舍香嘅，同時咧，佢係表面咧有陣光氣嘅，立令嘅啲原貝啊。你大陸嗰啲做極都冇嘅，唔知點解啊？嚇，唔係嗰套就唔係嗰套啊，冇得嘅有啲嘢嚇。唉，所以冇辦法嘅。係。即係每個地方咧，佢有自己特殊嘅嘢嘅嚇。你話佢有觀眾問個刺參貴喺邊度？咪貴喺度佢嗰個口感同個香味咯。同時佢產量少，即係唔同食法嘅。唔同食法㗎，係唔同食法㗎，主要都係唔同食法。做豬內咁係啊，所以貴啲㗎，係啊。繼續。所以啊，佢嗰啲沙雞啊，同埋韓國嗰啲清酒啊，差好遠，差好遠，差好遠。唔係嗰個級數嚟嘅，係啊，佢係有啲特別嘅。係冇辦法，係唔中意佢就係唔中意㗎。不過冇辦法啦，佢有啲嘢係叻㗎嘛。係好。咁又睇下第二度啦嚇。佢話問喂，如果做完大手術喎，幾多日之後可以食花膠喎？你睇下乜嘢手術啦？咩大手術攞？嗱，大手術好多種。係啊，你真係傳統嗰啲，依家啲手術好多都微創㗎。
咁但係以前嘅手術咧，真係開膛㗎，劏開個肚㗎。搭條咯，啊即係咁樣咁喺嗰度整條血管駁落個心度，係咁咪成個反起嚟做。嗱，嗰啲嚟講啊，當佢做完手術醒咗就要食啦。點解啊？因為花食得未食得？食得㗎，你唔照咯，你都要飲花膠湯。點解啊？因為膠質啊，令到嗰啲肌肉容易埋口啊。嗱，曾經有一個經驗，係一個呢度嘅熟客嚟嘅，咁佢嚟買咗一啲野生嘅白花膠，咁就話咗俾你聽好處，即係手術之後就會即係埋口快啦。啊，咁唔好彩，佢翻到韓國，佢喺韓國住，香港人，佢真係要開腦喎，大手術開腦添。係啊，食完花膠呢個白花膠之後啊，成條疤痕都冇啊，好切埋口快，埋口快就復原快啊嘛。因為點解花膠有膠質啊？嗰啲血都濃啲㗎，所以除非你係嗰啲中風後，梗係唔好食啦，嗰啲塞㗎嘛。你中風後你開腦，你咁或者你中風嗰啲，因為你要食薄血丸，你冇理由仲去食花膠㗎，係嘛？你一般要嗰啲血薄啲。冇錯啦，係啊，食結佢唔得㗎。唔得㗎。咁就總言之就哇，即係準備㗎啦喎！我施完手術出嚟可以進食。你最簡單舉個例啊！依家啲人咧興開肚開刀生仔嘅，哇！最緊要食添。係啊，開刀生仔佢埋口埋得快啊！嗰啲微創又唔係大手術嘅。你個開刀生仔啊，點啊係微創啫？點會微創？點可以咁長㗎，大佬？啱啱細路哥捐出嚟喺嗰度，個位咁大。係啊，好長㗎。搲開係真係㗎，真係佢揾儀器搲開佢嘅，揾啲儀器搲開佢，就全身麻醉嘅。嗱，嗰啲更加要食添，即刻食添。即係你蘇醒咗啦，麻醉藥過後就要食啦。好啦，繼續。咁嗰啲就可以嚇。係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啦，喂阿膠膏啊，阿膠膏。嗱，呢個阿膠膏咧，就其實就好簡單嘅啫。咁個阿膠用黃酒，用明火喎，唔係膏啊。你聽我講啊，阿膠膏喎，阿膠膏，我哋嘅做法咧，就將個阿膠咧就放黃酒落去燉。你話明火咪即係明火去煲啦，我唔係啊，燉啊，唔係煲㗎，唔煲得㗎，煲啊燶㗎。你明火一定要㗎，咁你就揾個盅或者揾個碗。將嗰件阿膠放咗落去之後，倒黃酒，嗰啲黃酒冚過嗰件阿膠就得噶啦，直到燉到嗰嚿阿膠溶晒膠質，好耐時間嘅。係啊，幾個鐘甚至10個鐘、8個鐘㗎。嗰啲阿膠咧隔水㗎嘛係嘛？係隔水燉，係隔水燉，一個盒盅咁樣燉。係咁啊，溶晒燉到佢溶晒之後咧，拎起上嚟攤涼咗之後咧，佢就係阿膠膏嚟。其實咧，佢燉嗰陣時咧，將佢剝碎佢就快好。快啲，咁啊快啲，剝碎嗰嚿阿膠咧快啲。係。等佢成日溶到個均勻啊，溶咗之後上嚟仲要搞嘅。即係阿膠係咪龍嗰個皮嚟㗎？龍皮，龍皮嚟嘅，龍皮。但係咧，你要做阿膠膏要溶佢咧，一定係黃酒㗎。用黃酒。係。用黃酒。有咩禁忌啊？咩啊？咩人？佢有咩嘢禁？唔好食蘿蔔咯，因為你食阿膠係補㗎，就蘿蔔就食補食阿膠嘅時間就千祈唔好食蘿蔔，呢個係真嘅。咁咩人唔可以食咧？咁你如果你嗰個燥火嘅人就唔好食啦。通常食阿膠都係血壓低啊，貧血啊。通常貧血就要食啦，血壓高就唔食得啦。其實咧有一樣嘢咧，阿膠咧，以我記憶嚟講咧，即係以前啊，嗰啲即係個肺有問題嗰啲，肺出血、肺癆啊嗰啲咧，肺癆、肺出血嗰啲咧，佢
佢有男講係食龜蘆，係啊女係食子宮嘅。血崩啊，公血崩。哦，通常女子咁呢血崩啊，男子咳血係啊，係但係呢度咧，佢話容易。其實阿膠糕咧，你睇下嗰個阿膠嘅份量點。嗱，有啲咧，嗱你少黃酒咧，佢就結啲。嗱，你自己因嘅。係你多黃酒佢係稀啲。咁好多點解整阿膠糕咧？有陣時人哋即係燉蓮湯咧，就筆些少攞攪勻佢咁樣嘅，係。方便。而家有啲人咧，佢最近啦，呢幾年10年8年間發生嘅，就喺大陸啊，香港都未搞到，就係佢溶咗啲阿膠，加啲合桃落去，加啲紅棗，佢切碎啲紅棗，切啲合桃，拍碎佢，咁就同啲阿膠一齊，咁啊揾個帽倒咗落去，等佢凝固，係啊，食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一塊塊係嗱嗰種有一種。即係近代嘅阿膠糕啦，有得賣嘅喎，呢個成品而家有有㗎，好多咁啊，係啊係有㗎，真係啊，嗰種係攞嚟當食過癮嘅，嗰個當食過癮㗎。但係你嗱香港代理嗰個咧，你都識㗎啦，你都識㗎啦，個仔代理嘅，即係代理個膠糕啊，係啊，即係嗰啲有合桃啊，有紅棗啊，一塊塊咁就咁攞嚟食嗰啲咁樣啊，獨立包裝嘅，我食㗎呢啲。呢啲係攞嚟即係好似當零食當過癮咁啊！即係得藍棗，喂有隻係藍棗合桃糕啊！咁係即係咁嘅意思啊！咁嘅意思啦。咁但係佢就用阿膠溶咗佢，擺埋晒嗰啲頭先講嗰啲有紅棗啊，有合桃啊咁樣嘅，咁啊一個帽倒出嚟，咁又係阿膠糕喎。但係搞清楚先，嗰啲係當零食嘅。而家我哋咧講嘅咧就係即係幫忙治病嘅，你明白？真正嘅阿膠糕做法係好啦，佢好容易濕熱嘅喎，食唔食得啊？你濕熱啊補乜鬼嘢啫？講真話又係有濕熱啊唔使補啦，梗係清濕熱先啦。有濕熱清咗濕熱先可以補噶。好啦，好啦，繼續。好啦，咁啊鹿尾巴配咩食材啊，或者藥材食用好啊？鹿尾巴即係點樣燉喎？燉鹿尾巴喎。哦，咁睇你點樣需要啦？係啊需要乜啊？冇錯啦，嚇，需要乜？係啊，你睇下，你嚟問你喺嗰度問啦。係啊，你問下好啊。係啊，想你體質啊，涼啊，熱啦，係你仲要睇埋你個體質，係同埋你睇有幾多個老婆啊？咁啊係啦，冇錯啦，老婆多嘅用料又唔同㗎，係冇錯。喂，我講下枸杞子得唔得喎？係咪好容易發毛嘅喎？嗰上邊嗰啲粉啊係糖精啊，抑或嗰啲毛菌喎？嗱呢個咧，枸杞子喎，嗱杞子咧，除佢如果個來貨係濕嘅話咧，即係紅色嗰啲。係啊講佢就黑色噶嘛。來貨唔夠乾嘅話咧，或者係因為你儲存得唔好，漏咗風，佢吸咗潮咧，佢真係會發毛㗎，真係會發毛。咁但係如果佢係乾燥嘅杞子，你擺咗喺度冇濕到潮嘅話咧，佢係自然發酵出現糖粉。本身杞子係糖有甜㗎嘛，係啊，佢自己發出嚟嘅糖，佢自己個本身個入邊嗰隻葡萄糖咧，係啊，佢發即係表出去表皮嗰度嘅。係啊，只要佢出嚟嘅，即係好，但係你要睇清楚佢係咪佢如果五顏六色嗰啲就係毛嚟嘅，但係如果柿餅咧，冇錯啦，柿餅白色嗰啲係糖霜嚟嘅，係啊，係即係咁啫嘛，一樣啫嘛，似嗰啲嘛，係嗰啲嘛。記住一樣嘢，但係逢係綠色發個毛綠色，個底變咗綠色刷唔甩嗰啲咧，大部分都係黃曲霉素有。冇錯冇錯，嗰啲冇用噶啦，嗰啲要掉噶啦，係。就算你將佢嗰度批咗啲深啲咧，都有機會都冇用，你入晒去噶啦，已經入晒。所以咧，白色就唔怕，白色咧咁啊，你睇下你咩啦？睇個係乜嘢先啦？似都似餅啦，啊或者嗰啲枸杞啊咁咯。咁啊，攞一粒係試一試佢。哦佢如果係糖質嘅咧，甜嘅；如果係發毛咧，就已經係嗰啲味係咪都改變晒，都好啦唔使你咁啊，暫時係咁多先啦。好我哋搭因為時間就夠噶啦，係嚇咁啊睇下啦，下一次咧有機會咧，我哋再解答
啊，或者你睇下斌哥咧，下一次又有啲咩好嘢介紹我哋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呢集就到此為止啦。咁啊，唔該晒阿斌哥同阿蝦哥啦嚇。好，咁就希望大家俾個點讚我哋啦繼續收睇我哋嘅節目啊。好啦，下一次見嚇，拜拜。拜拜。